好感謝教育大學啦，咁同埋常識百搭嘅即係籌辦方咧，咁就係邀請我哋香港紅十字會咧可以參與今日嘅簡介會啦，咁同埋我都相信喺即係稍後嘅日子嗰度咧，即係喺唔同嘅階段咧，我哋都會合適嘅話咧，我哋都會繼續出現嘅。咁亦都好高興今年你哋嘅主題咧，亦都選擇咗做呢、個用防災避災呢一個嘅主題，因為確實喺呢一個嘅主題裏邊咧，喺香港唔係一個好經常會講嘅題目嚟嘅。咁但係其實近年都容易講咗㗎啦。咁點解咧？咁當然就係因為越嚟越多嘅唔同嘅災害，其實都係大家會係留意到啦，係啦。好，咁我想 confirm 多次，大家應該係睇到我個 PowerPoint 嘅可以啊。好，請等等啊。OK，應該而家係 full screen 啦。好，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咁樣我叫Kadri 啦，係啦，咁係香港紅十字會社區避災服務嘅經理，係啦，咁都我係一位社工嚟嘅，咁所以咧我冇辦法講到一啲好多好科學嘅嘢，係啦，咁但係咧我會講好多有關社區啦，係啦，或者唔同嘅群體，原來咧喺面對災害嘅時候咧。其實會有啲乜嘢嘢嘅狀態，咁同埋咧如果我哋今日講多少少係氣候嘅災害啊，咁如果應對一啲嘅氣候災害嘅時候咧，其實有啲乜嘢必須要嘅應對咧，可以做咗先咧，就可以減少災害對我哋嘅影響。咁首先我哋成日講災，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先，大家其實可以喺個 chat box 度答㗎。大家覺得災害等唔等於災難呢？係啦，如果你覺得係等於嘅，你可以打好簡單打個 Y 字啦，係啦。如果你覺得唔係嘅，係啦，你又可以打個 N 字都可以嘅，係啦。咁咦，我即刻見到，咦，證明各位老師未瞓着啊，好開心啊，係啦，有啲回應，咦，個個都 N 喎，係啦，係咪大家都覺得我問得梗係唔係啦？邊係咁咁容易咧？係啦，咁唔叫大家開咪解答啊？你覺得點解係唔同咧？咁但係我已經見到一面倒嘅答案啦，係啦，都係覺得係 no 嘅。大家都見到嗰個嘅畫面咧，其實咧都俾咗少少提示大家噶啦。災害後邊其實咧係一個無人嘅沙漠嚟嘅，而災難嗰隻字，即係喺個畫面上邊右手邊嗰個嘅位置咧，其實係一個好明顯一個城市嘅地方啦。咁其實係日本地震之後係啦，佢對一個社區嗰個嘅破壞。簡單啲嚟講，幾時係災害，幾時係災難咧？要去到當一個災害會變成災難嘅時候咧，就一定係佢影響到個社區，甚至乎係超越咗個社區嘅應對能力咧，我哋就為之災難啦。災害咧係無可避免嘅，頭先都有唔同嘅講者都有提過。每一年香港係啦，喺夏天嘅時候係我哋身處呢一個嘅地理位置係啦，自自然然其實一定就會有一啲嘅大氣旋咧，影響到香港嘅係啦，咁當然，本身如果呢一件事咧，其實係一件中性嘅，佢可以有啲自然災害，甚至乎就算係一啲嘅城市嘅危急事故都好。但係如果嗰個嘅城市或者嗰個社區係可以應對到嘅話咧，佢只係一個災害嚟嘅啫，係啦。但係當佢超越咗一啲嘅應對嘅能力，係啦，造成好廣泛嘅破壞嘅時候咧，佢就係變成災難啦。好簡單就，同樣係8號風球。同樣係一個8號風球，住喺同樣都係香港都好啦，住喺城市裏邊高樓大廈，佢可能係冇嘢嘅，係啦，基本上可有機會咧係一個多一日風假嘅啫。但係如果你係一個老人家，你係一個唔識講廣東話嘅一個少數族裔嘅人，係啦，佢係你一個殘疾人士，又咁啱你係住喺一啲低洼地區，係啦，或者係好容易受到風暴影響嘅一個嘅地方，有機會呢件事嚟講，有機會令對於你嚟講係一個災難。
就係咁樣。咁所以我哋咧要做到嘅嘢就係點樣樣令到災害唔好變成災難咧。我頭先聽到老師去分享個經驗嘅時候咧，就講咧話啊，要解決一啲嘅真實問題，係啦，呢個就係如果我有機會之後都同到唔同嘅同學去交流嘅話咧，我就係希望佢哋嘅一啲嘅發明或者係探究咧，點樣樣可以幫助災害唔會變成災難啦。咁跟嗱呢一啲就係一啲definition 嘅嘢啦，咁就唔特別講啦。咁其實頭先嘅意思就係啦，總之佢係超越咗一個嘅社區可以承受嘅能力，咁嗰一個事故咧就會係一個嘅災難啦。咁所以係啦，災害冇辦法可以避免啦，但係災難咧就並非如此嘅，係啦，災難係可以避免嘅。咁我哋喺再去進入，因為我哋當有一啲嘅事故係啦，有啲事情係發生嘅時候，我哋點樣評估呢一件事其實佢嗰個災難嘅風險有幾高咧？咁我哋有幾個字眼咧係要認識嘅，係啦，咁可以老師之後同同學去討論嘅時候，要去解決一啲嘅問題嘅時候咧，都去諗下你哋要係去解決嗰啲嘅問題，或者去協助嘅一啲嘅對象，其實呢幾樣嘢係點樣樣咧？我哋睇一個災難風險咧，我哋有幾個字好重要，係啦，exposure 暴露嘅風險係啦，簡單啲講就係佢身處嗰個嘅位置。第二個字係 vulnerability 嗰啲嘅對象其實佢個脆弱性係有幾高咧？係啦，另外就係一啲佢自己本身嘅一啲嘅能力啦。好，咁樣咧，跟住落嚟咧會有條方程式咧俾大家去睇一睇嘅。好，唔該。誒係好，我繼續啦。好，咁樣喺災害嘅當然睇一個災難風險就係本身嗰個嘅災害其實佢有幾大規模啦，係啦，嗰一件事係啦，咁佢係一個天然嘅災害啊，定係一個人為嘅咧咁樣樣。咁但係咧，災害本身咧都好難去控制嘅，呢個比較係我哋冇辦法控制嘅一個嘅因素嚟嘅。但係第二個因素咧就緊要啦，其實咧就係佢出現嘅地點係啦，即係話佢嗰個風險嘅狀況啦。咁大家如果睇到呢一個圖咧，咁就唔知大家有冇少少印象？咁其實咧而家大家喺風險狀況嗰一幅圖咧，其實就係香港嘅，係啦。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喺紅山半島。係啦，紅山半島佢發生咩事咧？係啦，佢豪宅區啦，係啦。咁佢發生嘅事就係咧喺23年嘅世紀暴雨之後咧，嗰度就發生咗好嚴重嘅山泥傾瀉。咁好明顯，住喺嗰度嘅人其實咧，佢本身嗰個位置咧係會令佢容易咧出現一啲嘅風險嘅狀況嘅，係啦。咁所以佢嘅位置啦，咁如果係其他嘅例子，你身處喺一個沿岸嘅低洼地區嘅，咁自然你會受到風暴潮嘅影響嘅機會咪係大啲咯。你如果住喺一啲嘅劏房或者不適切房屋，咁你嗰個嘅居住環境就會讓到你要去面對一啲嘅酷熱嘅天氣啊，或者係如果唔係講氣候風險，係啦，講其他火災嘅風險，咁你咪會係大啲咯。咁呢個就係嗰個位置嗰個狀況啦。好，第三樣嘢要睇嘅咧就係，咦，面對嗰啲嘅人啊，其實佢哋嗰個社會經濟地位，佢嘅易受損性有幾高咧？咁大家又話係啦，見到嗰幅相，咁其實我就揀咗一幅相，係一個老人家啦，佢住係即係佢要坐輪椅嘅，係啦，咁你都會想像到。當有一啲嘅即係災害或者係危難事故去發生嘅時候咧，佢可以應對嘅一啲嘅資源或者條件咧，佢會相對比較差啲嘅，係啦。咁所以你會諗到喎，咦，調翻轉你見到啦，咦，中間我嗰幅相其實我用紅山半島嘅位置，即使其實佢係喺一個比較風險狀況，即係比較高風險嘅一個地點咧。但係有機會係啦，我唔確定係咪一定係，但係可能住喺嗰度嘅人，
佢嘅脆弱性咧唔算好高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佢係譬如佢係住喺一啲沿岸低洼地區，佢住喺大澳嘅棚屋，佢同時間又係長者咧，咁你就會想像到啦。有一個好超強嘅颱風係啦，有好犀利嘅風暴潮，佢住喺大澳嘅係啦，佢住喺一啲嘅棚屋嗰度嘅係啦，海邊嘅，而佢係一個長者嚟嘅係啦，佢接收一啲嘅資訊會冇咁叻啦，佢對於災害嘅準備可能會冇咁準備得好啦，呢幾樣嘢加加埋埋咧，就係個災害又會嚴重啦，佢本身位處嘅地方風險狀況又犀利啦，佢易受損性咧亦都高。咁呢啲咧都係咧，我哋去評估一個災難風險嘅時候咧，要去考慮嘅一啲嘅元素。咦？咁但係我頭先講嗰幾樣嘢，似乎咧都係一啲直接講就唔係咁好嘅嘢嚟嘅，係 negative 嘅嘢嚟嘅。誒唔係喎，我哋人咧其實係有能力咧去應付好多唔同嘅問題嘅，係啦，人又好，社區又好啦，所以我哋都要去當去評估一個災難風險嘅時候咧。我哋都要睇翻，就係我哋去回應災害嘅一啲嘅綜合嘅質素。咁當中會包括啲乜嘢嘢咧？係啦，本身呢一啲嘅即係受災嘅人佢嘅意識啦、知識啦、技能啦，有冇一啲嘅裝備啦？有冇一啲唔同嘅即係設施啦？系統啊？甚至乎咧，講緊共融，即係話，咦，原來咧佢喺一個社區裏邊咧，佢會互相幫助嘅，係啦，佢哋有呢一種嘅意識去互相幫助一啲人咧，其實呢啲都緊要。咁所以即使上邊嗰幾樣嘢，佢係有一啲即係風險嘅因素啦，令到我哋加大咗嗰個風險嗰個指數，但係下邊能力嗰個嘅部分，只要佢越高咧。其實咧佢係可以減輕嗰個嘅災害嘅風險啦。咁又係啦，翻嚟即係話，我哋要做嘅嘢係啲乜嘢嘢咧？我哋既想將上邊嘅部分災害啦、風險狀況啦、易受損性啦，佢可以減低佢。但係我哋係想放大佢嘅能力嘅，係啦。咁嗱呢條 formula 嚟㗎嘛，咁樣樣大家相信各位老師一定識得計呢條好簡單嘅數學㗎啦。如果佢係災害風險狀況同埋易受損性，佢都係大，而相反佢嘅能力係細嘅時候咧，佢嘅 sorry 啊，佢嘅災難風險咧就一定係高嘅，係啦。但係調翻轉。如果嗰個災害本身個規模啦，佢個風險狀況啦，同埋佢易受損性係低，而佢嘅能力係高喎，咁自自然然，其實佢嗰個災難風險咧就會係低啦，係啦，咁所以當然呢一條其實唔係一條好即係好 scientific 嘅一條數學算式嚟嘅，唔係話啊我每去到一笪地方要去做一啲嘅評估嘅狀況嘅時候咧，就拎呢條 formula 出嚟啦。但係一個概念俾大家去知道，原來當我哋去評估一個災難風險嘅時候咧，就係去睇呢幾樣嘢，係啦。好，咁樣咧，我哋成日講災啦，係啦。咁一講災咧，咁通常大家一諗咧就係諗我哋嘅主題係防災避災非常之好，但係可能通常一講緊災呢件事咧，就會諗起賑災嘅，係啦，即刻嗰個畫面就係可能頹垣敗瓦啊，或者係水浸緊嘅時候，可能民安隊要救啲老人家出嚟啊。或者地震之後一啲搜救嘅畫面啊，咁樣樣，冇錯，呢個都係好重要嘅部分嚟嘅。但係我哋去睇災害嘅管理循環，就係話啊，我哋當我哋叫 disaster management cycle 啦，係啦，其實咧係有好多個唔同嘅階段，而當我哋唔同嘅階段都做得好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先至真真正正咁樣樣咧，可以提高到一個叫社區韌性 resilience，同埋係做好到防災避災呢一個嘅部分嘅。好，咁我哋假設有一個災難事故發生啦，呢度係講災難，即係話係的確係已經超越咗一個社區一啲嘅能力，係要啲時間要去處理㗎啦。
好，第一個部分當然災難應變啦。頭先講話一啲嘅搜救啊，即時嘅物資嘅派發啊，好多嘅部分會出現啦。第二咧就係一啲嘅災後嘅恢復啦，係啦。第三咧就會一啲嘅避災減災嘅工作。咁所以咧喺呢三樣嘢做得好晒咧，其實先至係個社區韌性同埋復原力係做得好嘅。咁每一個階段其實係包括緊啲乜嘢嘅工作喺裏邊咧，係啦。咁相信對於大家嚟講咧，都唔係一啲好難理解嘅一啲概念嚟嘅。喺由最左手邊紅色嗰個格裏邊去睇，災難應變當然其實就係講緊一啲嘅即時嘅救援啦，受影響嘅人佢身體上邊甚至乎一啲心理狀態上面都係需要去即時有一啲嘅處理或者去穩定啦，有一啲嘅醫療啦，會唔會有啲疫症爆發，所以要去處理啦，所以有急救公共衛生啦，有咩即時嘅需求啦，派發物資啦，庇護中心啦咁樣樣。咁去到中間嗰個嘅位置啦，講緊就係一啲嘅災後嘅恢復啦，咁就係咧提供翻一啲基本嘅一啲嘅生活要求。咁確實喺呢一個階段咧，好彩香港咧，其實咧相對地，其實咧冇，因為可能通常香港發生嘅一啲嘅事故咧，即使佢係要一啲時間去做恢復咧，可能係好短嘅。係啦，咁香港嘅韌性相對都還可以啦，叫做係啦。佢唔代表香港冇災，係啦。香港其實災害風險可以好高嘅，但係咧，其實我哋嘅韌性都係 OK 嘅。咁所以咧，喺香港未必嗰個嘅恢復嗰個階段咧，好明顯。但係你哋會諗到啦，有一啲好海外，你會知道一啲好大型嘅一啲事故嘅時候，你見到開始起翻一啲嘅臨時嘅住房啦。醫院啦、學校啦，就係呢啲階段啦。同埋呢段時間咧，災民咧其實都要開始有一啲嘅生計嘅恢復咧，嚟去準備佢長遠之後嘅生活嘅。另外，最後右手邊藍色嗰個位置，亦都係其實係我最主要嘅工作，就係平日你要做得好啦，係啦。平時嘅時候或者災完咗之後，係咪就咁就算咧？啲嘢起翻晒就算咧？原來喺平日嘅時候，佢要有一啲嘅應急計劃嘅一啲嘅設定啦，要做好一啲教育啦、培訓啦，由細細個開始做起啦，一啲嘅預警系統其實要開始要去set up 啦，同埋要做演習啦，係啦，你得啲系統喺度冇用嘅，係啦，你要俾人知道呢啲系統其實代表住啲乜嘢嘢，要做啲乜嘢嘅行動，其實呢啲先至係緊要，預備定一啲需要嘅物資啦，有一啲嘅防災設施、堤壩、道路啊，要做得好好啦。係啦，諸如此類咁樣樣，係啦，咁都係一啲好平日，好細碎，未必見到好多即時效果，但係一個非常緊要嘅工作。我哋有時講笑都話，避災減災有時好難俾到人知道去做咩咧，正正就係因為咧做咗咧係會冇事發生嘅。係啦，你 prepare 咗就係冇事發生，但係當你冇做呢啲嘢嘅時候，你喺災難應變同埋災後恢復嘅時候，就會遇到更大嘅挑戰啦。好，咁樣樣咧，講完一啲嘅災害管理嘅一啲嘅循環啦，係一個 cycle。點解我哋講係循環咧？因為我哋話災害冇得避免噶嘛，我哋做得幾好，佢都可能下一次佢會再嚟嘅。但係佢再嚟嘅時候，我哋一定已經可以預備得好啲啦。咁喺災害咧，其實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類別嘅喎，係啦，災害唔係一定係見到日本啊、菲律賓啊、台灣咁嚴重嘅地震、海嘯嗰啲先至為之叫災害。其實好多形式嘅，好多咧香港其實都係會遇到嘅，包括就係氣候一啲災害啦。咁香港今年嘅狀況一陣間先至詳細講，不過大家應該都感受到㗎啦，係啦。咁水文嘅一啲災害啦，落大雨啦，係啦，洪水啦，有啲地方會落可能好嚴重嘅冰雹啦，公共衛生嘅災害啦。頭三樣咧，氣候、水文、公共咧，公共衛生嘅災害咧，其實香港係經常會遇到嘅，唔陌生嘅呢一啲嘅災害。但係跟住嗰兩樣嘢咧，就相對叫做少啲啦。不過其實香港都唔少火災嘅，係啦。技術及人為嘅災害，同埋一啲嘅地質災害。咁地質災害就香港
我哋呢個地方本身就機會細啲，不過香港人都會去旅行噶嘛，咁所以其實同樣都會遇到嘅。好，咁啊，講翻啦。咁香港發生過啲乜嘢嘅危急事故同埋一啲嘅災難嘅事故咧？咁就俾翻少少記憶大家係啦。咁啊，有啲就好接近嘅啦，大家日日都會感受住噶啦。到今日而家10月份啊，其實咧都仲好熱㗎，其實係啦。咁啊一酷熱嘅天氣啦，係啦，寒冷嘅天氣啦，超強颱風啦，嚴重水浸啦。今年其實大家都經歷過好多㗎啦。咁喺酷熱天氣同埋寒冷天氣嗰兩幅圖咧，專登係揾咗一啲嘅誒戶外嘅工作者啦，佢係一啲或者佢係一啲無家者或者係長者咁樣樣，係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啊原來咧我哋睇一個嘅災難嘅風險嘅高低嘅時候咧，嗰個對象嗰一班人嗰個自己本身嗰個嘅狀態能力都好緊要嘅。咁所以咧啊。我哋酷熱天氣可能就我哋出街係熱啲，不過喺屋企嘅時候咪開冷氣咯。但係原來有啲人係唔能夠咁樣做嘅，咁對於佢嚟講，其實確實係一個災害嚟嘅。誒、技術同埋人為災害我哋都會有啦，火燭啦，樓宇倒塌啦，成個社區嘅大停電啦，嚴重嘅交通意外，咁其實都會經常係會遇到嘅。咁另外就係、公共衛生啦，係啦，一啲疫情啦，係啦咁樣樣。咁講翻去到今日咧，唔會講太多有關公共衛生或者係城市嘅災害，我哋集中喺氣候嘅災害，喺香港會發生嘅氣候災害。咁但係咧都想講一個而家嗰個狀態，俾各位老師咧都要知道。我相信大家其實都好清楚㗎啦。以前我哋成日講話全球暖化係啦，或者氣候變化啦係啦。但係我哋開始發覺咧，呢一啲嘅字眼咧，其實係唔足夠去形容而家嘅迫切嘅狀況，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會講嘅係，譬如我哋會講全球暖化係啦，global warming 係啦。但係而家我哋會用嘅字眼已經去到個叫 global boiling 啦，係啦，係一個沸騰嘅係啦，滾啊，係啊，嗰啲水滾咁嚴重嘅狀況啦。climate change 係啦，原來唔止 change 咁簡單啦，原來咧已經係去到 climate meltdown 係啦。聯合國嘅秘書長古特雷斯佢啱啱就係講呢個 climate meltdown，我哋中文嘗試去譯佢咧做氣候崩潰係啦。咁而呢一個狀態咧已經係翻唔到轉頭噶啦。咁我哋只能夠去用一啲方法去減緩佢啦，或者當有一啲嘅災害嘅時候，我哋可以減輕到佢哋嘅一啲嘅影響咁樣樣。咁呢個climate meltdown 啦，係啦，嗰個嘅狀態或者 climate change 嗰個會出現嘅情況咧，對於大家嚟講都唔陌生。全球嚟講，就係大家而家畫面見到嘅嘢，越嚟越熱啦，極端高溫啦，有啲地方就會落好大雨啦，一係就好乾啦，係啦，海平面上升啦之類咁樣樣。咁翻嚟香港，今年香港打咗十幾次風，係啦，有好多次嗰陣差唔多隔個禮拜就黑雨啊，有一段時間7、8月嘅時候係啦。咁呢一啲嘅狀況咧，大家咧都一定已經係知道啦，越嚟越熱，極端降雨嘅事件越嚟越頻密，係啦，海平面係上升，係啦，打風打得犀利，係啦。除咗風之外咧，其實風暴潮嘅影響咧，先至係得人驚嘅，係啦，咁樣樣。咁但係香港都成日會俾人講咧，喂，佢係一個福地嚟㗎，係啦，香港冇乜事故發生㗎。華加沙啱啱打完啊，都算係唔算有太大嘅一啲嘅影響，係嘅，冇錯，因為可能一啲準備或者係一啲基建我哋係做得好，但係本身香港我哋位處呢個嘅地方。其實咧，我哋係一個好高風險嘅地方。我哋用雨量，我哋抽取雨量呢一樣嘢拎出嚟去同全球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去比較，大家喺畫面上面就見到啦。香港平均一年咧，其實係有2400 mm 嘅一個降雨量嘅。咁相比起其他地方咧，而家我列舉出嚟嗰啲嘅地方咧，佢已經係最高㗎啦。咁可能你都會話呢度我仲有寫就係馬尼拉啦、新加坡啦，其實佢哋嘅雨量咧當然都唔少啦。大家有去過旅行都知道佢哋日日都落雨喎，係啊，佢哋都有2000幾嘅雨量。但係大家可以諗翻就係、大家如果有去過東南亞旅行，其實一定就會知道佢哋真係日日都落雨嘅。
所以呢二千幾嘅佢哋呢二千幾嘅雨量咧，佢係一年365日咁樣樣平均分。但係我哋呢2400香港落喺香港嘅2400嘅毫米嘅雨量咧，其實係主要喺夏季嘅時候咧去發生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可以去想像喺我哋去夏天或者雨季嘅時候，其實嗰個雨量係可以係非常之集中嘅，係啦，咁呢個都係香港一個狀況啦。係啦，咁曾經亦都有一個研究咧，係表示咧，其實香港嘅災害風險咧，其實喺亞洲嚟講，自然災害風險咧係最高嘅地區之一嚟嘅。咁但係當然我哋有應對嘅能力係啦，所以都還好，就係咧以往有發生過一啲好嚴重嘅事故，但係個密度唔算太多。咁其實咧，香港紅十字會咧曾經咧都係做過一個嘅研究啦，係啦，咁樣咧就係一個調查，係啦，咁分別係由即係我哋21年同23年都去做過，咁樣咧我哋就問咗好多問題嘅，咁但係呢幾條問題咧就抽取出嚟咧，因為都覺得幾有意思，就係有幾多人認為香港未來5年嘅整體災難風險係高咧？你哋災難嘅準備嘅分數係幾多咧？有冇參加過應急演練咧？有冇參加過唔同嘅 training 咧？我哋睇翻個數字，21年也好，23年也好，其實咧嗰個數字咧都係偏低嘅。尤其是參加訓練嗰個咧，我哋都有個嚇親嘅。咦，竟然由12.2已經唔係高㗎啦，佢喺23年嘅時候咧，竟然跌到去5%。咁所以咧，我哋睇翻頭先我講嗰個災難風險嘅嗰個風險嗰個 formula 嘅時候咧，能力嘅部分咧就係一啲嘅教育培訓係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咦，其實香港喺呢方面唔係特別叻嘅喎，係啦，咁大家都要留意翻，係啦。咁好快咁樣咧，去講一講。咦，如果係真係喺香港要去應對一啲嘅氣候災害，我特別今日可能就係講一啲嘅打風落雨咁樣嘅情況，其實可以去做啲乜嘢嘢咧？咁各位老師之後亦都可以去同啲同學一齊去準備嘅時候咧，亦都可以朝住呢啲方向。咁我就會咧從災害發生前、中、後3個階段要做啲乜嘢嘢咧，簡單去講一講嘅。咁但係咧嗱，我而家講嗰啲嘅方法咧，好悶嘅，係啦，或者係好正路嘅，係啦。咁就要靠大家嘅創意，係啦，同學嘅創意，有冇一啲嘅新發明咧，可以再幫我哋做得更好咧？咁就更好啦。咁喺發生之前咧，我哋亦都分日常準備同埋預防行動啦。咩叫日常準備咧？真係知道，係平時嘅好天嘅，唔係天文台講緊話幾日後會打風嗰啲嘅準備，係啦，平日你做噶啦，了解下自己位處嘅地方係咪一啲嘅黑點啦，自己位處嘅地方會唔會有啲嘅地庫啊，好容易水浸啊，認識翻區裏邊一啲嘅求助嘅地點同埋電話，自己住嘅地方或者工作嘅地方、翻學嘅地方，其實會唔會有一啲嘅風險因素咧？佢本身嗰個嘅維修係咪妥當？啲渠口有冇去塞咧？咁樣樣。咁而預防行動講緊就係而家天文台其實都係有一個好好嘅預報嘅系統啦。打風咧好多時候咧，接近1個禮拜前咧已經開始有定啲新聞出嚟㗎啦，已經咧知有機會天氣唔好㗎啦。到嗰個時候咧，個準備咧要做得再緊要啲，就係要更密切咁樣了解啲天氣嘅預報啦，準備定一啲嘅物資啦，防水閘啊、沙包啊。如果你係低洼地區嘅，準備定一啲嘅電器，抬高佢，同埋貴重物品都係抬高佢啦，係啦。咁預備定一啲嘅後備糧食之類咁樣樣，係啦。咁去到除咗發生之前，即時嘅應對亦都非常之緊要嘅。講緊就係，真係落緊雨啦，係啦，打緊風嘅時候啦，係啦，咁樣樣要做啲乜嘢嘢咧？即刻有一啲嘅高危嘅地方咧，要即刻去安裝翻一啲嘅水閘同埋關閉嗰個嘅出入口啦。如果已經知道或者預計其實會水浸影響咧，
離開啦，係啦，唔好嘗試再去攞一啲嘅貴重物品啦，係啦。咁留意翻附近嘅環境，其實係咪安全？我需要係撤離定係要係留喺安全嘅地方咧？如果你係身處喺一個比較低窪嘅地方，你應該向高處去躲避啦。如果有2樓係啦，3樓以上嘅，應該係向嗰度去躲避啦。咁要俾人知道你喺邊嘅，咁所以咧你要揮動物件，你好似火燭咁就得㗎啦，係啦，你揮動物件啦，嗌出聲啦，俾人知道啦。咁你走嘅時候咧，就都唔好就咁走，係啦，雖然好緊急，係啦，咁啊關閉一啲嘅電器啊、煤氣啊之類咁樣樣。誒帶備一啲浮物啊，呢個可能對於城市人嚟講覺得有啲神奇喎，但係的確係嘅。喺世紀暴雨之後，其實我哋咧有去某一啲嘅位置嘅居民咧，其實係真係派水泡、派救生衣嘅，係啦，喺香港發生，係啦。咁我哋會走嘅時候要帶埋呢啲嘢走啦，逃生包帶埋走啦，係啦，唔好喺洪水裏邊行啦，因為咧六寸嘅水深咧已經足以咧係推倒你噶啦，係啦。如果必須冇辦法，因為自己身處嘅地方係有危險要走嘅話咧，咁就用一啲譬如長遮咧探究一下個地形。咁完咗之後咧，原來咧都係要有一啲嘅即係有一啲嘅工作咧要去做嘅，係啦，要去安全咁樣樣去清理啦，係啦，唔好浸過嘅嘢食就唔捨得抌啦，係啦，咁就要真係要抌咗佢，唔好食啦，係啦，如果附近嘅塌樹應該要點樣樣去處理咧？小心檢查電器咧之類咁樣樣。咁頭先講咗好耐，其實咧我哋想希望大家去即係做得好，更好咁樣樣去對應災害咧，其實就係咧要去建立一個嘅我哋叫社區韌性。上面嗰段咧好複雜，係一啲好定義嘅理論嘅句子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你恢復過嚟嘅能力，就好似呢個圖一個波咁樣樣抌落地下咧，佢識得自己彈翻起身嘅。咁而我哋認為一個有韌性嘅社區，其實佢需要包括啲乜嘢嘅元素咧？咁就係大家而家畫面上邊去睇到嘅部分啦。佢有包括係知識嘅，有包括一啲嘅公共嘅建設嘅、經濟嘅機會嘅。點樣管理好自然資源，亦都有一啲係包括係人與人之間嘅一啲嘅關係上邊嘅嘢。咁所以大家都係啦，嚟緊喺常識百搭呢個比賽裏邊去諗一啲嘅方案嘅時候，可唔可以亦都朝住呢一個角度去諗就係點樣樣其實係增強緊社區韌性嘅咧，係啦，幫到個社區更好咁樣樣咧去回應嘅災害咧，係啦。咁喺呢度咧好快咁樣樣咧俾大家去睇一睇，我哋紅十字會咧其實咧喺唔同嘅範圍裏邊咧都做緊一啲唔同嘅工作嘅。咁因為如果逐個講咧，就真係太長啦。咁大家而家睇個畫面咧，都會去想像到，就係佢會係一啲鄉郊啲嘅地方啦，可能係海邊嘅一啲嘅地方啦，係啦，離島嘅地方啦。咁嗰度咧，多數係一啲氣候災害嘅，係啦，一啲可能係風暴潮啦、酷熱天氣啦、水浸啦呢一啲嘅狀況。而同時間咧，我哋亦都喺城市裏邊一啲不適切房屋咧，都會做緊一啲唔同嘅工作。咁多數一啲嘅劏房啊、板間房咁樣樣。咁對於佢哋嚟講咧，酷熱或者係一啲公共衛生咧，亦都係佢哋好常見嘅一啲嘅風險嚟嘅。咁我哋介入嘅方法其實好多種類嘅，係啦。當然會包括一啲嘅教育啦、物資嘅派發啦。有啲地方其實我哋需要咧用一啲科技啲嘅方法嘅，係啦，咁樣收集佢哋嘅環境數據啊，佢係咪真係特別熱咧、特別濕咧？跟住我哋再去設計一啲嘅介入嘅方案，甚至乎有啲地方咧原來佢好唔方便嘅，係啦，或者好多老人家居住，佢哋好唔能夠去自己去處理一啲即係生活上邊城市嘅垃圾啊或者廚餘嘅呢一樣嘢，其實都會造成災害嘅。咁有冇方法幫到佢哋去應對咧？咁都係我哋嘅工作嘅方向啦，亦都好期望各位同學咧都可以俾一啲解決方法我哋嘅。咁去到尾聲啦，其實我哋
做咁多嘢或者同大家介紹咁多，其實我哋都係想講避災係非常之重要，平日已經要做好，係啦，唔係等下一次災難嚟到嘅時候先至做。如果要用一個比較經濟啲嘅方法嚟去睇咧，聯合國減少災害風險辦公室其實咧都計過條數㗎啦。喺減災同埋防護方面咧，每花1蚊咧，喺救援同埋復原方面就可以慳到15蚊。大家頭先記得我嗰個 cycle 嘅話，最右邊嗰格做多啲，隔離嗰兩格咧就可以冇咁大挑戰嘅啦。咁所以我哋認為咧，其實每一個人都會有責任咧，去採取一啲嘅具體行動啦，同埋可以做到嘅改變。而最緊要咧，我哋希望災害冇得避免嘅啦，係啦，但係我哋希望起碼減少到對唔同嘅人，尤其是係弱勢群體嘅影響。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大概去到呢一度先，係啦。咁大家如果真係有問題可以問啦。